講起好多關於香港嘅手錶，咁一隻屬於香港嘅手錶，會唔會係話個品牌係由香港人去創立、香港人去經營，或者個設計亦都係由香港人去全部負責晒？咁其實如果要揀一隻話好代表到香港或者好香港嘅手錶嘅話咧，而家我手頭上揸住嘅呢一隻嘅 Eonic Signature 出嘅呢一隻叫做 The Conwar 咧，我覺得咧佢係可以真係代表到一隻好香港嘅手錶啦。咁點解我又覺得呢隻錶咧係一隻好香港嘅手錶咧？咁我就要講一講就係呢隻手錶佢用咗一個佢哋 Eonic Signature 自家設計嘅一個機芯，編號叫做 Calaby 852就係香港嘅 Country 曲啦。咁用呢個852做編號咧，我覺得好恰當。咁另外咧，我要強調一點咧，就係呢一個機芯咧，佢哋係攞到香港嘅產地來源證。嗱，呢個機芯咧 Eonic Signature 咧，佢哋自家就設計咗佢嗰個嘅主甲板啊。而家俾大家睇睇，佢個主甲板就係咁樣樣嘅。咁另外咧，你嗰個主甲板上邊咧，你見到咧，其實咧嗱，我會俾大家再圈俾大家睇睇呢個位置印咗 Made in HK， 跟住 dot CAL852.308，將呢樣嘢咧就印咗喺個主甲板上邊，亦都見到有 Eonic Signature， 亦都印咗喺嗰個主甲板上面嘅。成隻錶咧就用咗一個透底鏤空嘅設計，咁機芯亦都係一個鏤空嘅一個設計，咁可以俾大家咧好一目了然睇到成個機芯入邊嘅佈局啊、齒輪啊、同佢個主甲板啊、啲橋啊嗰個嘅運作啊、嗰個擺設係點樣樣，咁大家可以一目了然咧就睇得到成隻錶入邊嘅機芯係會點樣樣嘅。咁 Signature 佢哋 Eonic Signature 用咗佢哋嘅一啲自家訂製嘅機芯組件啦，同埋佢哋都係佢嘅 CNC 主甲板咧都係香港做嘅。咁嗱，仲有一樣嘢想講嘅咧，就係個油絲啊，亦都係香港做嘅噃。咁佢將所有嘅組件咧都係喺香港做質素嘅檢查啦。而另外佢哋嘅 Eonic Signature 嘅工作室入邊咧，就係負責組裝呢啲嘅機件，然之後就係都係喺入邊做調校啊、調整個油絲啊、擺輪嘅組件。咁跟住咧，佢就會做一個最終嘅機芯檢查同埋一個調整嘅。咁所以咧呢隻錶咧嗰個機芯咧，嗱，仲有一樣嘢，因為個錶個厚度咧佢得9.8個 mm 啦，咁都係歸功於因為呢個機芯本身做出嚟個厚度咧係得3.35個 mm 嘅，咁佢就有42個 hour 嘅 power reserve。咁個機芯嘅調整咧就足足咗6方位嘅調整，咁就28,800嘅震頻嘅。咁嗱，呢隻錶個錶殼同埋錶帶個設計咧都係個一體成型嘅一個設計啦。成隻錶就係一個鋼，咁我亦都想同大家講講呢隻錶一啲設計上嘅特點先。首先佢嗰個錶個機芯係一個手動上鏈嘅機芯，咁佢有一個鏤空嘅一個設計啦，咁所以變咗咧，同埋呢隻錶本身係一個好簡單嘅3針嘅一個結構，成隻錶所以好容易咧就望清楚成隻錶嘅一個結構上係點樣樣啊，佢嘅線條上亦都好簡單地咧去連結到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佢整體上咧，成隻錶因為佢係一個一體成型嘅設計啦，咁就同埋佢個錶殼咧，你見到兩邊位咧都用咗一啲好利落嘅一啲斜切嘅一個處理方法。成隻錶咧，我而家拎出去一個戶外好陽光普照嘅環境之下咧，你會見到嗰個嘅反射效果咧係好突出。咁所以咧，成隻錶我感覺上咧係一個好有嗰種運動高級型嘅設計腕錶嗰種感覺喺度嘅。咁呢隻錶個鋼帶咧一條 H-link 啦，咁但係我摸起嗰個邊位嘅時候咧，我感覺咧係比較介手少少，咁所以希望咧佢哋可以咧喺嗰個鋼帶嘅邊位處理上邊咧，可以做得比較平滑少少，將呢種介手嘅感覺咧可以拎走佢，咁就更加好啦成件事。呢隻錶40mm size， 咁同埋我知道佢有防水100米嘅，咁所以都係一隻可以帶出去做一啲戶外活動嘅一隻手錶。咁戴上手俾大家睇睇隻錶啦。咁成隻錶係好薄嘅，頭先講咗啦，佢得9.98個 mm， 係好容易咧。你其實如果着恤衫嘅話咧，都可以容易將隻錶咧係用個袖口咧就將佢冚埋。呢隻錶咧我知道咧，如果去 order 嘅時候咧，Eonic Signature 咧就係先至會由師傅咧喺佢哋工作室度咧係開始裝嵌個機芯，而去裝嵌一隻錶，先至再交俾個客嘅。咁所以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去訂啊點樣樣咧，就預翻少少時間俾佢哋啦。咁我希望今日大家中意我呢個分享先。咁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 嘅朋友請 subscribe。咁今日介紹係咁多先，拜拜。
拜。